超慢步速底下跑第2嗰場咧，有啲試金場形勢嗰場係214嗰場。嗰陣時佢就跑第2，就輸俾康明神區嗰場咧，超慢步速。跟住之後就跑700米啊，試得比較遠啲啦。我覺得翻嚟呢啲場合咧，呢啲適應過慢步速都跑得好嗰啲，你可以翻低啦。另外子基夫都要拖埋啦，因為呢匹馬牌2度會跟翻前啲走啊。雖然咧阿布文就騎3號香港神區，但係紫荊歡呼呢隻馬咧，紫荊係最近全部配巴德麗。因為打比都係佢騎啦，紫荊勝晒㗎嘛，咁所以就係會俾佢騎嘅。咁臨場其實佢勝在咩9班咯，呢隻馬。落班4班係個分量係比較大啲嗰啲啊，同埋排個內檔啦，咁你可唔可以咬翻前少少嚟走啦？早段唔好咁用力嘅話咧，我有機會跑喺前面咯，我覺得就有贏馬咧，可以有第2隻馬冚上嚟，因為你見今日獨贏飛咧，5隻馬都挨住5倍至8倍，好勻循。甚至乎隻追風都其實有飛嘅，佢次次都係快步速底下喺後邊追上嚟，一段仔啦，未用過啊今年，不斷係減分啦，60分減到51分㗎嘛，潘明輝啱啱贏咗馬啦，咁覺得就呢啲都係邊線將大好多啊呢一場。咁我聽阿媽頭先講陸小鳳喎。嗱咁樣啦，我哋先睇形勢，咁啊又係啊，因為呢站馬咧，你喺呢個路程上面咧，贏過嘅馬其實認真啲講2隻就係3同4，係其他馬基本上係大數據就好耐冇贏過啦，80米都沉咗好耐啦。咁其實呢站馬真係有啲棘嘅，因為唔係隻隻都唔係好狀態啊，甚至乎呢場嘅步速真係好撈教。咁你大家睇飛數就知啦，呢場次同第一場咧有少少近似，我哋覺得。嗱，你先睇10倍樓下嘅馬，佔咗5隻。就係嗰5隻熱門啦，就係4至9倍，跟住再嚟咧2隻10倍就係追風同埋陸小鳳。陸小鳳離奇咁熱嘅，我自己覺得就咁當然我唔係因為佢熱門而揀佢嘅，因為咧我睇翻個血統其實可以長少少都得。咁佢之前喺3年跑過1400啦，咁好奇怪，佢孭到咁輕，即係呢場好輕磅啦，又冇乜放頭馬啦，咁我特登揾下希威森，我就已經覺得，咦，揾希威森就係一個字，放頭之鬼，就係鬼地嘅。咁同埋咧，佢好多時咧，呢隻馬咧試閘咧係留後衝一段嘅。咁係一路試緊佢個力係咪可以持續啊，甚至乎邊個位發力係最好嘅？我覺得之前啲集一路都係咁樣做。咁嚟到呢個時候咧，冇乜馬況喎，咦會唔會再即係佢又加程啦嚇，1200上1000一路50啦，咁就會唔會試下逼住馬前少少？咁靠希威森逼前少少，然後就係、因為佢減分減得多喎，真心講，佢50幾分減到落嚟已經41分咧。咁我自己覺得呢場佢唔會喺5班。咁10倍用到希威森，因為好少合作，得1次啫咁貴。咁個檔唔係太差，我自己揀陸小鳳，但係搏佢呢場冇步速跟前咧，今日個跑法似乎都係如果慢步速嘅話咧，我包段23，其實可能後面啲馬已經追唔到。就算你後面爆22，有機會永遠慢過身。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可以搏嘅理由咯，因為其他馬嘅數據亦都好差嘅，甚至乎你。但係而家目前嘅大滿奮鬥輝煌咧，又係同頭先嗰隻2號嗰隻熱門咧係一樣，佢焗熱啊，係嘛？即係佢都係啱啱先上名啫嘛，啱跑係3啫嘛，咪焗熱咯。咁變咗呢啲飛就唔係好合理嘅。但係當然你可以期望隻馬進步啦。咁但係我飛數上面，我覺得如果有啲馬搏咗喺度。就我寧願搏一啲半冷門咯。咁睇下佢排內檔同埋輕磅啦，幫唔幫到佢啦。主要嚟講，希威森搶閘嗰下咧好緊要啦。係啊，方頭又好，手博士都好啦，會喺前面啦，睇下可唔可以賺到今日形勢啦。如果今日嚟貼欄擺前咧，咁變咗係真係會有少少賺嘅，睇下可唔可以賺到翻嚟啦。好，咁呢場賽事其實我哋去揀啲內檔馬喎嚇。係。咁我哋總結下。好，冇問題。咁咧，我嘅心水係3號香港神區，4號康昌之星。咁另外2號馬自己夫婦都要擺埋啦。另外有咩就話阿媽就話陸小鳳嘅3號馬，陸小鳳。我哋實要去入刀山啊嘛呢個。2、3、4、12咧就我哋呢場提高啦。祝大家繼續贏多啲啊！我哋盡量見， thank you。Thank you。真係亂。麻煩樓上餐廳轉翻嚟。呢場大家點睇呢場？我睇形勢後上外搭冚咧幾勁㗎，
所以啲騎師，因為你頭先鏗鏘之星同埋追風冇跑錯，貼住條欄咧追唔到，一步都冇，唔夠外面嗰一隊咁樣衝，所以騎師會轉落外面後上，就算慢步速都好啦，你風吹人生嗰個外面後上，所以我覺得今日嘅形勢外面後上咧，留意翻好馬，我覺得就愛當後上馬咧，要大家要上翻高少少，係啊，同埋暫時放頭馬好似冇乜着數。時間寶，如果你話上場時間快大勝而家得3倍咧，唔合理嘅，應該20蚊馬嚟，所以就時間寶都有呢一賠咯。我覺得就後上馬咧，大家留意翻下呢一場。後上馬，咁我分享下我嘅心水啦。咁咧，我心水咧就係1號浪漫老窩啦。咁你見佢一路都喺3班咧，其實對住啲對手都咁樣。所以其實近績睇落好似麻麻地咁樣，咁但係咧今次落翻嚟4班咧，咁雖然佢已經7勝7咧，我本身咧就係7號最不勝嘅。不過講翻我嗰個形勢咧，可能前馬就冇咁着數咯。咁所以我暫時都淨係得浪漫老窩同本樂成係比較睇好嘅。我哋就提供3隻擺喺位置挑咯。好啊好啊。11、12都可以重複我哋嘅選擇。好啊，咁我哋 round up 一下啦。我哋今次嘅心水咧係1號浪漫老窩、10號時間寶、11號滿樂城同埋12號是跑得。係啦，咁啊4隻啦。咁時間寶咧，我做腳就唔做膽，因為我覺得後上馬外邊冚咧有機會喺呢度咧，可能有少少優勢嘅。如果你個孖寶咧頭關1、11、12 3隻啦，咁你穿落下一關咧，其實都有啲分頭。係，都係嘅。OK。係。好啦。好啦，咁我哋交翻俾現場啦。好啦。好，祝大家贏多啲。我哋又翻嚟啦。翻嚟咯。大家好。你好。咁啊，喂，頭先嗰場都放頭嗰3隻嗱，因為其實頭先個步都真係好慢嘅，第一段28.7，第二段24秒幾咧，加埋已經冇咗秒半㗎啦已經。所以咧頭3名順序放頭就係頭3名放翻嚟啦，即係賣咗身啊！掟開晒啊！基本上，所以其實有陣時我頭先我估計咧，今日咧其實都有一追，不過咧真係要睇步速，係個步速同埋嗰匹馬嘅能力啦，當然咁啊，喂頭先就亦都好合理啦，咁啊時間寶姚本輝3個 pace 啦已經，咁啊係啦，咁啊輸俾阿成哥阿沈樂成都係爆嗰隻知道穩勝啦，咁啊其實沈樂成今季即係枕住都係爆冷面比較醒神啲，係啦。不過呢隻就有朋友講啦，就係有1200米步，就喺廣州路嘅，佢贏嗰場都係1200。所以就係啊，所以最預個慢步速咁啊，擺前面走賺晒啦。OK。咁啊，當然過咗去啦。咁啊，睇翻第5場賽事第5場啦，我哋睇下第5場先。咁啊，上邊呢場揀咩啊？呢場？係，咁呢場咧，我自己咧有2隻心水嘅。咁第一隻咧就係2號老將啦。咁呢隻馬咧，其實一路咧喺沙田個績都唔差嘅。上一季對住新力同安多咧，其實都跑第2啦，都有 win 過幾場。咁其實個狀態咧都 OK 嘅，係啦。咁對上一次跑第4咧，就對住快活英雄開心指數嗰組啦。咁其實呢隻咧都係排7檔嘅話咧，如果搶到錢，其實可以入到頭3嘅。咁另外一隻咧就係4號跳眼光啊。咁其實咧呢隻馬其實都好少甩前3嘅。今季咧其實都跑咗2場 win 㗎啦。上一場咧其實真情跑沙田1200啦，見隻馬咧其實狀態都好好啊，對住閃耀天河嗰個組別都唔弱㗎，咁都跑第3啦。咁今次咧排9檔咧，咁就配翻文堅咧，我都覺得佢哋騎蔡約翰嗰隻馬都幾準嘅，咁我覺得值得一買。咁啊，我就其實我覺得短途後上咧係有得後上嘅。咁啊，仍然威風一過關飛之後，位置飛咧就有落飛嘅，同埋隻安康萬里就有落到嘅。咁佢而家落到21蚊頭先係40幾蚊，咁落到21蚊有少少飛啦。咁呢匹馬咧，我覺得係高重千二米試準咗啦。咁上場咧其實就排個檔比較差啲，喺後邊直路喺外邊追上嚟咧都係輸個零馬位嘅，唔係好多嘅啫。即係佢哋第3名都係個零馬位，甚至我當係一個熱身啦。咁始終退出咗之後再復出，所以咧俾次機會佢，我覺得今次好機會。但係有隻馬咧，我覺得今場賽事可以搏下 VP 就係隻佛亮老窩啦。咁呢匹馬嗰陣時喺廣東人馬房嘅時候咧，高翻少少啊。
嗰陣時喺三班咧重磅少少嘅時候咧，都經常後上咧就有位置。咁而家一嚟轉咗馬房啦，二嚟個評分降咗調低咗落嚟啦，我覺得都係優勢嚟。最緊要就係上場田草1200米遇個超慢步速，咁啊原來後面咧其實佢自己追一段都22秒2，做嘅時間相當好喎。但係如果你睇翻嗰場賽事嘅之前一課試閘咧，佢同嗰隻櫻花酒杯一齊試咧，其實個勢做得好好。我覺得上場田草1200就唔啱步速啦，唔啱形勢啦，咁樣去輸嘅啫。今次翻谷草咧，其實係佢首本路程嚟嘅。如果今日你後上嘅話，頭先留意翻。我跑第4咧，佢知道我跑到外面比較好近啲，咁所以我覺得今場後嚟老窩咧，用翻呢一個跑法咧，翻嚟首本路程咧，其實佢狀態已經到咗位。佢今日唔選擇落4班跑，佢呢個60分佢可以落4班唔跑，因為4班3種叫6組佢都唔肯跑，跑翻3班孭個輕磅，其實120磅你話輕又唔算輕，但係啲對手好明顯分區窄咗咧，變咗其實佢係相對變得有利。咁我覺得佢今次咧99蚊咧係可以搏到 win 嘅呢一隻馬。10號佛亮佬喎。係好。因為以佢你講佢季初出嗰場對住至尊貴寶，其實佢個勢唔差得過至尊貴寶。但係你如果用至尊貴寶落嚟呢一班馬跑咧，打橫掃晒。咁我覺得佢如果跑翻嗰場水準咧，佢今場機會相當唔錯。咁呢一點咧，大家留意翻啦。咁我覺得就報翻飛之後回咗少少飛啦，位置帶嗰度贏企住90幾蚊咧。我覺得係相當之值博。咁睇一隻學兩老窩跑成點啦。頭先同主嗰隻浪漫老窩咧就跑第3，嗰隻就喺無圍結嗰度嘅。咁一隻咧就喺貴福特嗰度。我覺得睇下同主馬睇下可唔可以做到2串1啦。我覺得咧今場賽事呢個賠率相當吸引嘅。咁首選推介咧我就介紹10號馬佛亮老窩啦。咁你話配腳方面咧，仍然威風我覺得都要啊。呢匹馬後上馬嚟嘅，跑順咗衝一段咧，我覺得會最少都跑到3344俾你嘅。係啦，睇下可唔可以穿到條位置 Q 啊，810都冇分㗎。位置 Q 都係710啊，位置 Q 都成差唔多挨住20倍啊，相當吸引嘅賠率啦。咁睇下可唔可以少住寡住咯。OK。咁做咩？阿媽有冇補充啊？補充啊？有冇揀咗咩馬？因為你今日都關於同啲朋友仔傾偈啊嘛。揀咗寶駿啦，仍然威風啦，跳眼光同埋佛亮佬喎。我自己其實我本身我係揀咗35呢條大 Q 嘅，因為但係就即係我覺得始終呢場馬咧最 fit 嘅馬咧應該係呢兩隻嘅，我覺得，因為始終咧次漢江都係，次漢江係稍微跑多咗嘅，同埋1200米9檔咧，咁其實今日形勢啦，咁如果呢場寶駿同天可或者仍然威風係慢檔嘅話咧，其實就係會容易俾裏邊3號5號呢啲馬追趕咗情況，所以如果相對地咧，現本嚟講咧，次漢江係最唔抵嘅，即係相對嚟講啊。咁我自己就係我呢場自己都係35做板拖嘅啫，咁但係就即係當然我之前估計冇諗過話其他馬力佛亮佬窩。咪熱係緊㗎啦，因為光頭武士上場我都有揀嘅，咁但係上場咧佢咪輸俾好似拍嘅，咁我其實上次光頭武士20幾倍我都揀嘅，咁因為佢上一場嘅嗰個集咧，其實就已經係好咗好多，有嘢睇翻咗嚟，咁上場就當然好似拍全程3碟，光頭武士喺裏邊慳埋而同佢。即係結果就係俾隻太太精神偷襲穿咗條 Q 啦，咁但係嗰組嚟講咧，當日嘅情況咧同今日好似嘅，就係放頭好着數嘅，嗰晚係全晚未放頭嘅，但係好似拍係可以3碟咧就支咗出嚟用咗上嚟嘅話咧，咁其實方頭武士賺埋，咁其實如果咁計法，方頭武士同好似拍嗰個情況係比較接近嘅，咁今日同樣係抽內檔咧，咁我又唔介意佢尋晚即係開飛成9倍啦，咁而家都得翻一半啦，即係個情況就似好似第一場嗰隻咁樣咯，即係
係咪和合咁樣咯？即係佢開飛就冷嘅，但臨場都熱翻嘅話咧，即係我覺得都係啱跑嘅。咁同埋1200米，大家如果實力接近，梗係揀個檔位啦，我會咁睇咯。係啊，所以我覺得熱門合理嘅。咁我呢場我唔揀馬，我就係覺得熱門呢場幾混亂啊！係啊，少少混亂。我覺得如果嫌熱就買單啲啦，但係你話買 Q 都可以有好分嘅。咁當然買政府 Q 都係一個非常好嘅選擇。好，咁我哋嗱，不過你頭先睇飛咧，大概都估到係唔係咁正路㗎啦。即係嗱，其實我自己頭先同啲朋友講啊，呢場頭先講第5場咧，其實可以擺第8場。通常尤其是天外人天呢啲，通常喺第8、7、8、9場後少少場先。不過擺喺前面嗰場咧，都覺得有少少奇怪。好翻到爆，10隻馬派10萬咁就冇錯啦。仲要其實咧，我最難做。雖然我自己冇提供啦，我自己揀咗熱門啦，但係即係我覺得都唔係好妥，所以我唔講。咁你冇咗愛國者啊？你唔係愛國者咁已經9隻啦。愛國者啲人話打仗所以買我唔知喎呢啲。嗱，我自己純粹喺觀察裏邊咧，其實有好多馬跑錯晒啦。嗱，好簡單，你隻方頭冇事，即係我揀咗係方頭冇事啦，所以唯有揀我睇住，我睇你點你。哇！佢真係夠膽死，三檔出咗閘之後咧，掹出外條，然後掹到包尾二喎，我心哇！你真係好出色喎呢個技術，威風正烈咁冇辦法啦。係啦，冇錯，俾佢頂住嘛。所以其實有陣時睇個飛數咧，就亦都顯示到㗎啦。咁啊，呢場會唔會都係可以喺個飛數顯示到咧？咁啊，當然係講嗰隻棒棒糖啦。嗱，方家柏兩個邊一個 pace，頭先嗰隻就無辜慘死啦，已經叫做呢隻棒棒糖上次新勝馬 pace 29分，哇！你嗰隻仲有一個嗰8號都唔使搞到啲馬褪到咁緊要啦。咁但係呢場係咪都係咁簡單咧？咁啊，兩位嘉賓點睇啊？其實睇飛咧差咗一半㗎啦。你99倍，你查咗發哥開99倍極少啦。咁你計埋嗰49同68倍嗰兩隻，啱啱好差咗一半。我揀咗一隻。咁如果你嗰6隻咧，你買4重彩嘅話咧，揾一隻膽啊，揾一隻膽或者2隻膽。如果你困到咧，我覺得2隻膽啫，拖攞4隻腳，次序稍為亂一亂，你1蚊注都好啦，有得分嘅，都有得分嘅。係啊，所以我覺得你要搏啫嘛，搏隻棒棒糖，買4玩唔喺度，咁就係嗰6隻一齊互穿揾個位，睇邊個行先嘅啫。如果真係冷門行先，咁你咪意外收穫啦。咁2隻膽拖4隻腳啫嘛，都係，咁可以試一試嘅。好，咁咧。係咁4隻4唔彩嚟㗎。係啊，咁4隻4唔彩。咁啊，大家揀咗啲馬俾大家框一框個範圍先啦。好啊，冇問題。咁我講先啦。咁我有咧2隻心水嘅。咁咧第一隻就係棒棒糖，其實3隻棒棒糖就唔講啦，大家都頭先都有提過啦。咁咧另外一隻就係10號同喜啦。咁今日咧都排11檔，即係頭先都睇外檔嗰啲咧冚落嚟有啲優勢，咁所以都會留意下隻同喜啦，同埋輕磅嘅118磅。咁上次咧都係巴路奇嘅，對住線路英雄啊跨境駿馬呢個組別咧，咁都試到係跑第3咧，其實跑都算唔錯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咧可以買一買呢一隻馬嘅。咁另外有一隻咧，我有留意就係維港激流啊1號。咁見到佢今季狀態咧，其實慢慢變好啦。上次咧對住比達星嗰度就排到第3啦。今次排4檔咧，其實佢排4檔嘅時候係邊個啊？之前仲要係贏私家3賽道咯，同今次一樣。咁所以咧，周俊樂其實減多2磅啦。咁所以我覺得可以一買嘅呢一隻都係啦。葉爸你覺得咧？咁如果你話嗱揀一注純買擺前面嘅咧，4隻馬咧就3號中環精英。4號棒棒糖，8號開心樂園同埋10號同喜，呢4隻咧就賣10蚊。好，係我就搏呢4隻喺晒前面嘅話咧，4連環10蚊一注，咁都係10蚊買嘅。睇下可唔可以4隻喺前面咧攞一個優勢先。咁你話後上就可以搏4重彩啦。咁因為做腳咧，其實同喜係拍得好嘅上場度，咁所以我就會揀同喜同埋隻開心樂園一對咧就做膽拖。但係我拖翻啲，譬如你後上嘅維港激流啊，有你有我啊，加州德利馬後上啊，咁樣個投注方法係咁樣，可能會好啲。咁呢場真係可以搏下4重彩，自己有心水揀2隻出嚟，就係拖幾隻啫。好。阿媽，你有咩特別喜歡？唔係頭先你話99倍嗰啲可以話9倍，我自己就踩咗1隻腳落去嘅，我就揀咗一隻100倍嘅。你講咗我聽啦。係啊，頭先透露咗俾阿
話聽嘅。咁啊點解揀呢隻咧？咁未講馬名。馬名就係12號嘅運來勇士啊，即係我都係勇士，100倍都照講，係咪傻仔啊？你話係咪啫？但係唔緊要嘅，大家聽下故仔先嗱，可以聽下嘅。即係你話橫掂呢場頭先都爆冷啦，70倍係咪先？咁我揀一隻，其實佢 pace 係19倍啫嘛。咁啊點解揀呢隻咧？咁我純粹係又係睇市集睇到嘅。嗱呢隻馬咧，近呢幾次咧。自從喺即係點講咧？係啦，去咗以前係尤達明嘅，去到葉楚豪手上咧，哇犀利啦！除咗第一鋪跑到第5，輸2個馬位之後咧，其餘咧犀利啦，冇包尾都有尾二啊！即係包辦晒包尾嘅三甲係啦，咁啊不過包尾三甲冇 base 噶嘛，咁但係咧，自從上次1月7號跑完之後咧，咁嗰次嘅都唔係好近嘅，咁啊輸6個馬位，咁梗係冇啦，嗰啲操練都有啲問題。咁但係咧，最近有一個試集咧，佢又好得意啊！佢試1000米谷閘，黃志宏試嘅，出閘唔係好快，咁但係黃志宏就比住啦。咁咧入到直路咧，轉彎之前咧就落緊2個馬位左右啦。咁其實開始啊，黃志宏就冇乜點樣比嚟，咁啊一路玩上下隻馬自己湧上嚟嘅，去到終點咧過晒嘅。嗰個係我覺得，咦，隻馬係有力嗱，唔係話佢叻，只係話佢有啲力水啦開始。咁就同以往，即係等於頭先我話我睇之前都揀係20幾倍嘅，你知我都一樣啦。即係以前我睇兩尾嘅，但係咁我覺得有少少改觀嘅。咁既然改觀嘅話，有賠率，我就覺得我唔理㗎啦。基本上我見到我要信我自己睇到嘢。咁我覺得隻馬改觀咗嘅話咧，咁就輸下咯，100倍都100倍咯。如果迷你要等到4月中，係啊，即係如果佢要等嘅話，佢可能減埋分都唔頂嘅，因為佢而家係40分，其實佢可以等，或者甚至乎佢或者如果佢想輸減多幾分嘅，佢報5班。得個圈咪仲好，但係佢直接都唔想跑嗰場，可能會似會佛亮佬喎，不過又高攀咗少少，個賠率爭好遠喎，100倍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即係純粹我喺嗰個晨操上或者試習上我睇到隻馬有好轉嘅話咧，咁我都會試啦。咁我咪最多咪買10蚊20蚊嘅嘛，冇錯。呢場大家可以咁你收呢場先都叫爆得勁啦。而家得90倍嘅。唔係咁冇得打啦。咁佢係冇咁容易嘅。因為今朝開咩場其實都係30幾倍啫嘛，最冷40幾倍，咁佢而家9倍其實冇可能嘅，即係我哋話齋跑馬地點有好少可有過100倍嘅 win 㗎嘛，咁所以佢呢個條件唔睇你嘅，總之你一陣你見到行出嚟，你覺得 OK 正常咪，咁我見到佢有進步咪小試咯，所以我自己我建議大家可以拖下嘅啫，即係我自己買咗啦，唔好攞呢啲，好少住嘅。咁啊，今場咧，我哋嘅心水咧就係4號同10號，咁1號咧就係可以搏下做腳啦。係啦。咁我覺得就10號同起啦，我都好中意嘅。咁睇下8號、10號咁樣做膽拖翻啲做4同彩、4同彩。4同彩啦，叫話即係兩膽多幾隻，買膽本係抵玩嘅。係啊，睇下可唔可以有啲分頭啊嘛。好啊，咁啊，祝大家繼續贏多啲啦嚇。好，各位。你嗰隻莫非講得好犀利喎！等陣我寫低先，寫乜嘢啊？過關飛咧！咁啊，過關飛一落到嚟啊，論大熱門喎！唔係，我覺得落飛就太熱情啦，即係真真我都話，我純粹係叫大家留意下啦，即係晨播見到好轉啊！但係頭先我同阿少英都講喎，如果晨播好轉，頭先跑佢維持佢最佳成績就係包尾。咁但係因為我見入直路咧，其實有少少腳軟，隻馬都真係唔灌注嘅。咁呢啲馬就我俾幾廿蚊睇下佢冇好轉嘅話咧，我就唔會跟進呢啲馬嘅。即係因為係啦，一次機會，因為有限啫嘛，幾廿蚊睇一隻馬係咪先？因為我哋成季睇㗎嘛要，係咪 ？OK 哇，咁嚟到呢場啦，呢場就啱啱差完講飛得2隻，有講飛嘅就係不定列馬同埋呢個紅前度2隻都放頭喎。啲少年好特別喎！你睇咁樣放，今日其實冇話邊隻真係日頭放到落尾啦。咁你頭先阿何澤堯幫阿方家柏試嘅中環精英，咁我睇下佢嚟緊會俾翻邊隻馬佢贏啦。咁大家留意啦，下半場咧就其實何澤堯咧今日出4隻馬嘅啫。咁啊頭先出場嗰隻上船，咁啊變咗又咩啦？食西落咗網，係啦，變咗下船。咁變咗下船，係啦，係啊。咁
咁啊，而家咧剩低嗰仲有3隻馬啦。咁啊，其實我都覺得奇怪嘅，因為近期我就係咁少馬期咧。咁今日仲要係淨係下半場出4隻。咁我自己覺得，可能今日呢4隻裏邊咧，有1隻咧可能會有 pace 係覺得佢比較重視嘅。咁唔知有冇計喎？係啦，唔知係咪呢隻啦？咁所以阿 Cherry 講先啦呢樣。好啊，咁咧就講嗰隻咯。咁咧我嘅心水啦，咁就係6號天天有福啦。咁見佢咧都係排7檔啦，中外檔嗰啲位。咁咧今季初出咧就 win 咗場嘅，仲要對住咧係官金旗銀智勇士呢組，咁咧實力係有喺度嘅。咁何澤堯咧上次騎就跑第4啦，咁試咗次馬啦，今次咧都有望入圍嘅，咁對佢都有信心啦。咁另外一隻咧就係5號千杯不醉都熱嘅，咁最近狀態都唔錯啦。咁上一場負重134檔咧，對住香港仔個組別咧都唔差，都跑到第2啊。咁睇埋近3場咧，其實都冇甩過前4咁滯嘅。咁今次配翻希威森咧，騎咗咁多次，其實都係好熟佢噶啦，已經咁都要求交代嘅，值得一買。5號千杯不醉，好，咁我講啦話。好。其實咧，我喺呢場賽事咧，我自己過翻咧過落嚟就係6號馬天天有福同埋3號馬金髮盛世。咁喺第一場之前已經講到明係射呢2隻啦。點解咧？咁先講嘅天天有福先啦嚇。頭先上講咗啦，但係咧，大家知季初贏嗰場咧喺外檔衝。你如果睇翻馬會重播咧，隻馬冇玩你嘅，好集中咁樣去衝。咁你睇翻上場賽事咧，喺條內欄嗰度仲要輸個慢步速咧，入到直路仲要閃添，隻馬唔中意條內欄啦，同埋咧條脷係伸咗出嚟，係咁發下嘅。今次咧就排咗中外檔，而有前置馬喺呢度放頭啊，放頭嗰隻譬如紅切刀啦、北地烈馬啦，呢2隻都快啦。譬如係隻標誌上次都搶前少少，再隻開心旺財喺度咧，前面一定有步速。咁所以天天有福咧排中檔咧。綁埋你咧，好刻意咧，係可以喺外面衝。今日個形勢外面衝咧係有利，所以天天有福咧，大家一定要留意住。係。但係如果我覺得有一隻馬係可以爆嘅咧，就係金髮盛世。咁隻3號馬金髮盛世咧減咗好多分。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翻呢隻馬啦？貼欄係好啦，第2有馬放嘅話，佢跟住少少臨住衝咧，我覺得呢匹馬咧有級數。第3就係、其實你睇翻近嗰幾次重播咧。一出閘佢係最快嗰隻嚟，特別係上嗰場係好快。咁如果佢今場咧，佢上場快到咧要車大頭，佢唔想大，所以今場有快馬大佢咧，出閘快咧，守咗波子位咧，佢好快。所以咧，金髮盛世係天有咧，係呢一場賽事咧嘅心水推介嚟。睇下3號同埋6號咧，呢場賽事咧得嘅，因為我覺得金髮盛世品咧一定會落飛，因為呢隻馬咧忍咗好耐，佢田草超4米佢就太緊張，咁佢今次翻嚟谷草咧，遇到拆咗，排到好檔，有個步速，仲有個內檔，仲有同馬，我覺得呢隻馬相當值博，咁所以我相信佢36咧，如果你買翻好啊，或者買2位指標啊，好翻嚟14倍標啊而家，咁所以我覺得就位指標嘅14倍，大家留意住36嘅位。係36，咁我頭先有講就係千杯不醉同埋6號嘅，係啦。係啊，咁即係3號、5號、6號啦，我哋提供有呢3隻啦。係啦。睇下佢哋會跑成點啦。咁呢場賽事嗱北地烈馬，如果大家係咯，你點睇咧呢隻？上次葉方行贏咗馬之後咧，接受馬會訪問講到明隻馬要單騎領放先跑得特別好。呢場賽事紅前路喺個潘頓咧，佢焗住會搶喎，我驚佢會拍最後，同埋開心旺財咧會上頭。但係呢隻馬咧得打就係頭嗰段嘅啫，燒一燒你咧，你入邊咧就冇運行。咁所以咧，北地烈馬如果你叫我買咧，咁佢今次就加7磅咩134，我就真係唔敢買佢啦。係咯，我不如搏佢喺佢後邊睇住嚟跑一隊啦，3號6號啦。阿何生要知道點跑法嘅，點都唔知你何面衝啊？呢個公司有跑道智慧嘅，所以如果你話7倍一隻9倍，我覺得2隻抵運。睇下孖寶啦，孖寶乘埋落去嘅話就好分。係啦。咁樣就今場賽事我哋簡單啲啦，3隻提供啦，3號金髮盛世啦，5號千杯不醉同埋6號天天有福啦。我覺得3隻都係唔錯嘅選擇。冇錯。啱啱有冇特別嘅補充？冇補充啊！咁啊，佢又冇補充啦，因為今場賽事大家想我講咩落飛？因
因為其實嗰種落飛唔係唔關我事啊，都係純粹係呢個資訊嘅陳述嘅啫。咁我好唔中意咁樣㗎，係咪先？咁啊，即係我都有一句睇一次夠啦呢啲。有老細喺度啊！係啊，我唔係即係佢好轉咁，你睇再睇佢出賽嗰個時間有冇？我覺得呢場其實冇乜特別㗎啦，其實就。有少少奇怪嘅就即係解碼今日都比較易到啲飛嚇，80幾分。蔡約翰咧填草住嚟谷草嘛，今日有3隻，第一隻贏咗啦，跳眼光贏咗啦。咁呢隻解碼都係轉過嚟上場喺後邊一樣出一段仔啦。咁另外就有隻尾場嘅安帝啦，嗰隻就都係馬迷堅嘅，嗰隻要爭打俾嘅安帝留意翻嚇。如果有啲馬迷準備早走，記住尾場安帝贏嘅話咧。打比入場券最後一張係佢嘅，反而中國生尾場贏咗都未必有打比有到100幾分嘛。係啊，嗰個係70分，呢一場只要贏馬攞7分或者8分就 OK 嘅。嚇，所以佢留意翻呢隻馬，因為上場喺田草嗰場1600米咧，佢輸俾就係紫荊盛世啊、靈燈嗰場好高水準，安都冇中咗啦，所以佢上場混住嚟跑咧。今場你唔好理佢12檔啦，舊年一起美麗都咁樣贏㗎嘛。阿蔡玉翰我睇過啦，佢得嘅綠野飛馳咧叫邊線入圍，佢應該點都要搏一搏，得翻個位就綠野飛馳嗰位，佢就要搶咗去，安帝高少少嘅。所以尾場再講呢樣啦，我哋呢度就到呢度。有啲馬迷可能早走，唔緊要，永正 mix 咧講埋俾你聽，但係記住要繼續訂座先得㗎。冇錯冇錯。梗係要啦。OK， 好，咁今晚現場祝大家繼續嚟到呢場嘅比賽。好，冇刺激啦。真心講，梗係刺激啦，打到4隻，攞3隻、2、3隻都幾近㗎，其實都。嗌咗翻嚟啊！直嘅。嗌咗個氣勢翻嚟搞掂啦，真係。都叫分析冇錯啊，全馬睇呢一場。係，所以我補充唔加落去，因為本身我自己嘅發都係呢啲。冇講錯，今日食勢出閘真係最快嗰隻嚟嘅，快到不得了。咁樣賺少少咯。係賺即係做唔到機冇辦法啦，仲係自己12嘅。但係佢應該都差唔多跑晒，我覺得。佢要贏就要再減多4、5分。係啦，要喺個分數入邊啦。嗱咁啊都好分啊，條位置都有120分啊，你搞掂咗啦，係咪先？包到過關啦。係。咁我就講先啦，過關啦，過落去1號馬好戀愛同埋2號馬傑出君子。咁等陣再講點解。好，阿 Shireen 講先。好，咁我自己咧就係3同9啊，阿基拉同喵喵怪嘅。咁我直接講點解咯喎。咁咧3號阿基拉咧，見到上次咧輕磅一放到底，其實贏得幾輕鬆嘅，即係表現都重拾翻水準啦。咁今場咧124磅其實都唔重嘅。咁所以咧睇翻呢隻馬咧贏馬嘅時候都係鍾易禮騎開嘅，咁所以配翻鍾易禮咧其實都有優勢嘅。係上，咁所以都幾有信心啦。咁另外喵喵怪咧，就係由4班升到上3班啦，其實一直都好少甩前4嘅。咁上次對住東華欣賞星雲少將嗰個組別咧，都跑第2。咁咧雖然嗰次4升3啦，但係其實個磅輕咗咧，加上我覺得呢隻馬咧，其實近排係有鬥心嘅，咁所以咧我都幾睇好佢嘅。OK，咁樣就其實都 OK 嘅，不過大家要買呢場馬嘅時候咧，留意個分區先。咁個分區咧就係80至55分。係。咁其實基本上咧，你留意翻咧，係4班馬嚟嘅。係啊，2隻4班馬之餘啊，其實冇話冇3班最頂嘅馬喎呢場。係。即係80分啊，75分以上嗰啲個位置係叫3班頂嘅馬啦。係。咁得2隻，得一隻好好亂喎。咁佢係冇所謂你咩重磅，但問題如果你當呢一場馬，因為佢後邊嗰啲馬好多都係60分多少少，你當一場4班賽其實冇乜分別嘅。咁所以咧好好亂我形容為佢係喺呢一場3班賽都好啦，跑翻4班嘅水準咧，佢喺呢度係贏得嘅馬。頭先講咗啦，方家柏頭先阿何澤堯嗰隻做得幾好，咁點都要還翻隻俾佢，會唔會夠快還咧？我覺得有機會。你講嗰隻頭先係放得好快啊，師傅。係啊。佢還咗啦。還咗啦！頭先有嗰隻嘢，天天有風咪就係何澤堯騎咯。係啊，但係唔係阿方家柏㗎嘛。唔係咁啊，而家方家柏還多隻俾佢幾個馬都唔騎，點解對手弱啊？同埋啊，有步速呢場。係。有步速有阿基拉啦，手到齊來，精彩福星傑出漢子，再數落去可能係咩怪跟前少少，最少4、5隻馬跟前，呢場步速會快。咁所以好好亂落後上，佢着數。何澤堯頭先騎得好靚，我覺得佢呢場都會有機會咁樣騎。隻馬如果你抹翻上嗰場抹咗佢咧，
佢之前嗰啲賽事都不嬲場演出好準嘅。咁所以我覺得上場試下下谷草先輸兩個馬位喺後邊一樣咧，今場合理地係要買1嘅。咁你話點解要隻傑出漢子咧？最主要嚟講，隻馬出閘好快。咁如果佢跑翻上場嗰個水準，佢上場都輸個零馬位嘅主路配備。今次排咗3檔咧，我覺得一出閘咧，佢又會有機會搶到條欄。點解咧？太精神留後，長勝隊長一定會留，試閘都係留啊，所以佢一定貼到條欄，睇下慳到幾多。我就因為見佢10零20倍咧，就拖埋隻2號傑出漢子。咁所以嚟講搏 win 咧，我覺得真係1號好亂來咯，位置 Q 可以搏隻2、1、2都好分。呢場 Q 都80幾倍嘅，咁我覺得就好分嘅。咁啊1、2啊，我提高咯。1、2。咁阿媽，哥有冇補充？全世界等緊你嘅。唔係，哇好唔錯。喂，嗱，其實我自己咧就有同樣結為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啦，因為咧呢場咧其實啱啱其實都講得好正嘅地方嘅，因為呢場馬咧其實有2隻70分以上。其他馬咧70分以下嘅話咧，咁如果你睇翻話70分以下咧，我係覺得佢啲賽績唔係太差嘅，譬如話你娃娃怪啦、太精神啦，甚至乎競進非凡，我都覺得係好嘅呢隻馬，因為本身佢最近咧試咗個閘咧，同另外一隻競進咧一齊穿 Q 嘅，嗰個閘，咁我覺得佢係有少少收埋嘅嚇，咁啊同埋上一次40幾倍我都中過呢隻馬，咁睇下會唔會呢次又隔咗幾次之後咧又好翻，因為即係呢啲馬都唔係好襟搏嘅。咁呢場馬咧就個問題又有啲就怪啲嘅就係媽怪咧喺3班都個上面咧其實好低嘅，即係佢即係基本上講你仲要恰當嘅話，有機會俾阿基拉啦，甚至乎精彩福星啦，手到場掉咗出去3、4年。咁呢隻我自己覺得有少少唔係咁值49蚊嘅。其實我想講點就阿基拉，如果你扣翻贏馬嗰6分咧。佢1分61分，你話喺呢度都上怪個分數嚟。咁1、2已經凸顯咗2隻馬係突晒出嚟，即係中間啲對手冇咗，手到齊來，你可能需要再減分。精彩福星上個禮拜播完，會唔會咁快回到氣咧？有問號喺度。咁你話競進非凡，你話試咗個閘好一上場望空啊，咁其實有個問號喺度，就係呢一隻太精神上場騎得幾盡，同埋慳得幾盡。慳得好多，因為佢裏面支上嚟。係啊，所以我就扣咗分，變咗就稱高咗1、2咯。就係咁我變咗其實我都覺得係即係細粒把會似乎係着數少少嘅。係啦。咁阿基拉上次就係我已經走咗雞嘅，因為前一次1600係買咗嘅，即係我嗰時有推介，因為阿 Colin 嗰次我就話我揀阿基拉，點知佢上去1600咧就算上場咧1200一縮齊佢，我諗住佢落班啦，點知佢就已經就放我翻嚟，就係嗰個1600。今日東尼冇手影，唔係啦，手影方面就差少少。咁東尼冇手影啊，全部冇嘅。咁就係咯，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都細粒馬都抵博，但係即係而家要有唔同嘅挑，其實幾睇喎，我自己。咁我總結一下啦。好啊。我就1號同埋2號咯。係，咁我就3號、9號就大家1、2、3有咯，我哋係高號。好，咁希望大家今日都玩得開心啦！記住3P 下個禮拜咧就有多好，咁下個禮拜要再嚟永勝冰室咧先至得嘅。嗱，咁我哋臨完之前咧，我都想同大家講聲，因為咧我啱啱收到線報啦，最新嘅線報賣啦，就係呢個3月22號係打比嘅。咁打比嗰日咧，如果大家有嚟我哋呢度 book 位嘅話咧，當日除咗本身我哋有個襟章嘅3重奏，有第3個襟章啦。咁到時你攞咗第3個襟章咧，仲有2杯嘅野餐飲係送俾你嘅。咁同埋咧，當日咧係會有一把好靚嘅係咪縮骨遮嚟講？因為把遮我唔 sure 係咪縮骨遮咧，有一把好靚好精美嘅遮送俾大家嘅。有啦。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知道如果3月22號有時間過嚟咧，咁就記住啦，早啲同我哋店長 book 位就 OK 啦。OK，咁啊祝大家繼續贏多啲啊！我哋先嚟見 ，thank you。Thank you。